咁我就會覺得哇幾美好咧呢個畫面，即係我着到靚靚咁，滴住個高大嘅鬼佬，好開心啊咁。但係冇得做喎，係啊，冇冇呢樣嘢。喎。咁我個個月嗌分手咯。嚇，咁點咧？點樣補救咧？佢做啲咩咧？佢好叻，佢當我講笑啊！佢當我講笑，笑眯眯咁，係咩？你識咗個新㗎？我話冇啊。跟住咁即係唔 urgent 啦。我咁又唔係 urgent 咁咩？即係你俾佢耍咗幾廿年㗎咯喎，耍咗係啊，咁就冇得分手啦。係啊，即係好心一早我覺得放開。佢真係好叻，佢成日就問我：你係咪識咗另一個？我話唔係，咁即係唔 urgent 啦，係唔 urgent 咁啊？咁你又唔講大話，係啊，咁你又唔會，你即係你冇得咁拋翻。真係冇啊嘛，大佬啊！